主耶穌復活慶期默想，從失望到燃燒。路加福音24章13至35節，係四本福音書卷中最詳盡記載復活嘅主耶穌喺以馬忤斯路上向兩位門徒顯現嘅經文之一。呢段故事展現咗主耶穌最溫柔、最生活化嘅一面。喺主耶穌復活嘅第3日，呢兩位門徒懷住失望同埋困惑離開耶路撒冷，向一個叫以馬忤斯嘅小村莊進發。佢哋原本滿懷希望，認為主耶穌就係嗰位要救贖以色列嘅彌賽亞，但係主耶穌卻被釘死、被埋葬，令到呢兩位門徒嘅盼望瞬間破滅。雖然有啲婦女宣稱主耶穌已經復活，但係佢哋仍然被眼前嘅挫敗同埋失望而蒙蔽。就喺呢個困境當中，復活嘅耶穌親自臨近，與佢哋同行。主耶穌並冇即刻俾佢哋認出佢嘅身份，佢用問題嘅方式去引導佢哋開口講出心裏面嘅疑問同埋失望。主耶穌耐心聆聽佢哋敘述整件事情嘅經過，佢哋甚至反問主耶穌係咪唯一一個唔知道最近發生咩事嘅人。主耶穌並冇嘲笑或者責備佢哋嘅無知，反而用溫柔而堅定嘅語氣，藉着摩西同埋眾先知嘅話，將一切關於自己嘅經文講解俾佢哋聽。雖然佢哋嘅眼睛並未認出呢位同行者就係復活嘅主，但係佢哋嘅心已經開始被改變。直到佢哋進入村莊嘅時候，耶穌似乎要繼續前行，佢哋就極力挽留佢，同佢講：天就快黑，你就留低同我哋一齊住啦。佢哋渴望同呢一位不知名卻帶嚟盼望嘅同行者同住，唔願意佢離開。當耶穌同佢哋一齊食飯嘅時候，佢拎起餅嚟，祝謝後就擘開，遞俾佢哋。就喺呢一刻，佢哋嘅眼睛忽然明亮，終於認出佢就係主耶穌。但係耶穌好快就喺佢哋眼前消失咗。佢哋就講：剛才喺路上，主耶穌同我哋嘅對話，為我哋講解聖經嘅時候，我哋嘅心唔係立刻火熱起嚟咩？於是佢哋即刻起行，返到耶路撒冷，向其他嘅門徒宣講佢哋見證主耶穌復活嘅經過同埋事實。今日嘅我哋亦都可能好似呢兩位門徒一樣，喺面對失望、困惑嘅時候，選擇離開耶路撒冷呢個傷痛之地，帶住疑惑，遠離信仰嘅核心。但係主耶穌從來都冇放棄我哋，佢會悄悄走近我哋，同我哋並肩同行同埋同住，直到我哋嘅心再次俾佢嘅話燃點，眼睛再次俾佢嘅同在而打開。如果你今天正處於信心嘅低谷，請你記住，喺呢個復活嘅慶期當中，再次提醒自己，復活嘅主依然喺你嘅生命嘅道路上與你同行。我哋亦都要好似以馬忤斯路上嘅呢兩位門徒一樣，渴望與主同住。主耶穌向呢兩位門徒講解聖經嘅時候，佢哋嘅靈命立刻火熱起嚟。讓我哋亦都學習常常打開屬靈嘅耳朵，將主嘅話藏喺心裏面，叫我哋嘅心時常為屬靈嘅事火熱起嚟。願意我哋嘅信仰唔單止係理性嘅認知，而係充滿與復活嘅主耶穌基督同行同住嘅經歷。從失望走向盼望，從冷淡走向火熱，從遠離主走向再重新返到佢嘅身邊，積極地見證主耶穌同佢復活嘅大能。阿門。